今日阿豪教大家點樣做一個好食嘅白斬雞。首先就細火煮熱嗰隻鑊先啦，嗱，依家熱㗎啦，擠少少油，唔好太多，少少，永遠煮呢啲香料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用細火啊，冇用大火啊，因為你如果用大火咧，你一倒嗰啲葱啊、蒜米落去，佢就會燶晒㗎啦，記得用細火，葱、蒜米、薑，慢火。你見到黃黃地咁樣就 OK 㗎啦嚇，即係嗰啲蒜米葱咧，你變到黃黃地啊 OK 㗎啦。OK 跟住呢個芫茜頭、葱，再繼續爆下佢。好啦，我哋啲芫茜同埋葱咧，唔需要爆到佢燶或者係轉黃色㗎，你睇佢淋晒落去，咁樣就 OK 㗎啦。嗱，事關正話我落好少油啦，咁樣我哋就要首先落一煲湯，呢個唔係所有嘅湯啊，一部分嘅湯，將佢黐埋啲油，等陣轉去一個比較大嘅桶嚟浸嗰隻雞，咁呢個部分就搞掂啦。我等陣咧就會用呢個煲嚟浸嗰隻雞，我講唔到俾你聽究竟要幾多個 liter 嘅水或者幾多個 liter 嘅湯啦。但係呢樣嘢係最重要嘅，嗰隻雞一定要浸晒落個水入邊，浸晒落去，一定要浸晒落去，所有畢晒落去，所有嘅嘢都畢晒落去。OK， 咁我哋就嚟煲滾呢煲湯水啦嗱，正話我哋浸雞個湯依家就滾啦打一個蓋，閂翻細火少少。OK， 嗱，就係我提到落鹽啦，大概係1湯匙嘅鹽啦。佢大滾嘅時候咧，你就千祈唔好喺呢個時候落嗰隻雞，你就要閂翻細火，令嗰啲滾嘅嗰個程度咧坐翻去，有少少泡咁樣就 OK 啦，咁依家我哋開始浸雞啦。嗱，呢隻雞，我哋咩叫做三落三起？依家我就 show 俾你睇，三落，攞下佢幾秒鐘啦3、4秒鐘咁樣上翻嚟。嗱，點解我就開個窿咧？就係要嗰啲水一定要通過成隻雞，俾佢雞外同埋雞內咧受到個均勻嘅一個熱度，所以落翻去。你落嘅時候咧，你最好就要確保佢即係嗰啲水熱湯又經過佢嘅肚啦。經過嘅肚咧，佢喺中間嗰度流翻出嚟嘅。OK。OK， 3次啦，好啦，好嗱喺呢度咧，我哋一定要慢火，冇冚蓋啊，開住個蓋，慢火，冇泡都唔緊要嘅，即係佢冇滾嘅嗰個程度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慢火，開住個蓋，煮佢12分鐘。嗱，依家就足12分鐘啦咁我哋熄火，冚蓋 ，OK。慢慢焗個20分鐘，我哋就焗咗20分鐘啦。依家準備好啦，出爐啦，係咪？打開個蓋，屋企有鈎就用鈎啦冇鈎其實你攞嗰啲撈都 OK 嘅，將隻雞吊上嚟。嗱，如果你用呢啲鈎咧，你一定要勾嗰隻雞嘅雞翼角嗰度。等下我攞上嚟嘅時候 show 你哋啊。嗱，勾呢個雞翼角
OK， 兩隻勾就比較安全啲啦。勾上嚟，滴乾啲水啊，擺落個雪水入邊。嗱，點解一定要雪水咧？你將啲皮收縮啊，雪水啊，真係雪啊，有雪個水啊，好夠凍㗎嚇。一定要確保佢啲食雪水，亦都要經過入邊嘅肚入邊啊，將佢成個雞將佢急凍。好啦，喺呢個過程咧，大概浸佢10到15分鐘啦，都 OK 噶啦，就開始可以斬噶啦。呢隻雞咧就浸咗大概15分鐘啦，可以斬噶啦，隻皮都開始收縮咗，有多少硬硬地咁嘅感覺噶啦，